身啊！你翻吉隆坡啦，你要揾細佬啦你。我見到你騰騰震咁樣。因為呢度好亂，呢個摸落去好舒服。咁咧就煲定湯。每一次最開心都係探翻啲屋企人啊、親戚啊、表弟咁樣嘅啫。啱啱好，啱4點鐘出門口，咁之後搭巴士嗰陣時，佢又話巴士撞車同小巴，搭飛機而家係 delay 咗，佢好似 delay 咗1個鐘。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唔身啊！你翻吉隆坡啦，你要揾細佬啦你。係啊，食完晏晝飯就翻去。我唔緊要啦，食早食完晏晝飯翻去啦。細佬等緊你對波鞋。頭先阿婆婆仲喺度問你對波鞋有冇攞到，殺咗落背囊度啦。買黃包，大黃包，同埋咧，我哋咧堅持，我哋仍然都係有打呢個蔬菜汁嘅。你都係有落街買嗰啲生果啊、菜啊嗰啲打生果汁。係啊，我見到你騰騰震咁樣。因為呢度好亂，呢個摸落去好舒服。哇！熱辣辣啊！啊，呢包好腍㗎，你睇。係啊，你食埋呢個包，食埋晏晝，你又翻去揾細佬咯要翻去睇住佢，喎。冇俾佢亂嚟。你睇，公公為咗阿哥哥咧要翻吉隆坡，咁咧就煲定湯。呢個咩湯啊？呢啲冬瓜冬瓜湯，冬瓜豬骨湯。跟住咧就整定魚啊、菜啊咁樣。咁食完就要打飛機㗎啦。好努力。係啊，仲唔係冇出片。有好多粉絲就話：哇！你嚟到香港都仍然有片出，就係靠晒你啦。係，同埋阿爸喺嗰度剪片，仲有好多未做。哇！你睇下咧，公公做嘅嘢先。哇！香花菜、金不換。呢個金不換咧係即係香花菜，香花菜阿細佬係最中意食。哇！好香喎，原來今日天氣都係好好，藍天咧都好興咧，喺嗰個天台上高咧加嗰啲咧太陽能板喎。睇呢度幾多太陽能板喺呢個商場上高咧加咗之後咧就可以有一個節能嘅作用。就算咧普通嘅屋邨咧、普通嘅屋苑咯，都係好多高樓大廈咁樣圍住啊。哥哥，你翻咗嚟香港1個禮拜，你覺得點咧？咁我覺得開心啦，探翻啲屋企人啊嘛。咁咧唔係咁，其實每一次最開心都係探翻啲屋企人啊、親戚啊、表弟咁樣嘅啫。每一次翻香港都冇話要我特別玩啲咩嘅。係。係啊，咁你感覺香港係點嘅咧？今次翻到嚟好似少人啲，因為我聽到好多人都係翻大陸玩。係喎。係啊。係嘛？即係啲街啊都比較少人咗。有同埋隔離鄰舍有好多人，阿嫲嫲都講啦，隔離鄰舍嗰啲全部都翻咗大陸玩，所以都唔喺屋企。嫲嫲嗰個隔離鄰舍都唔喺香港。係啦係啦。啊，咁啊，所以好多即係比以前冇咁熱鬧，係咪？係。但係當然咁啦。不過我又未去市區，我而家去嗰啲全部都係啲住屋啊、翻工嗰啲地方啫。你話去啲大商場嗰啲。啊，跟住你話講你譬如話你旺角咁樣，你可能即係會多人啲啦。係。啊，但係如果你話對比起以前最旺盛嘅時間咧，其實都係比較人流少咗好多啦。係。係啊，我哋今次其實我哋去深水埗啊、荃灣啊，如果你話咧婆婆買餸嗰啲地方咧，其實嗰啲買餸嘅地方係多人㗎喎。佢係咯，係買餸嗰度多人，啲咩平買餸啊嗰度買海味嗰啲人好多人，好多人喺度買餸。不過你話餐廳嗰啲嘢少咗好多人咯。即係我哋嗰一日同舅父食晚飯都嗰條街都少咗好多人咯。係啊，即係唔需要好似以前咁樣成日要排隊，排隊呵。係咯。
嗯，喺馬來西亞咁耐之後，有啲唔習慣，即係啱啱落機嗰陣時，即刻凍親，係啊，凍親咗好似2、3日，跟住又食翻。冷親，係啊，唔使，即刻凍親咗幾日。係，哦，因為習慣咗熱嗰個天氣咧，一去翻凍天氣嗰陣時唔習慣，我見到你女喺被竇入邊都唔願起身。每一朝早都唔肯起身，好似冇動力咁樣。但係咧，呢幾日咧，因為佢雖然佢天氣凍啦，但係佢有太陽。其佢係實我幾中意佢呢一個嘅太陽，因為有太陽之下就好暖啦。佢近嗰1、2日先開始有翻太陽，佢前面我啱啱嚟到嗰2、3日都係冇太陽，係好大風，而且好凍。係，我係咯講俾你聽，聽日又凍啦，但係你今日走啦。今晚走咗，你今日就係翻去一個咧熱帶嘅地方係嘛？係，所以咁又唔使再凍親。係啊，咁鬼冇用嘅，一嚟到就冷親。你有咩同你個細孫講？叫佢乖啲啦，俾心機讀書咯。佢已經好乖啦，細嗰個。咁啊，梗係乖又再乖啲咯。再乖啲係嘛？係啊，係啊，俾心機讀書係嘛？俾心機讀書咯。係啊，佢就嚟考，佢好似類似考會考咁樣，下年就考啦。係啊，俾心機考到好學校，攞到好分數，咁公公又開心。係。你哋好啊，公公啊，開心。冇他想。老人家通常咧都會係攞啲報紙翻嚟咧，攆下份報紙嘅。朝頭早呢啲報紙而家都係。而家冇乜啊。誒，唔係免費派嘅咩？有免費，不過而家好少㗎啦。好少派啊！我嗰陣時派。而家執晒啊，執定呢份都就嚟執埋。我即係以前係咩730啊咁樣好多喎。而家好少好多。冇廣告，何來有報紙呢？我見到入邊都好多呢啲買蟲草啊、旅行嘅廣告。係啊，而家好多呢啲廣告喎，即係咧咩平去邊度旅行啊咁樣嘅廣告。呢啲啦，大把啊。係咯。呢啲啦，即係幾百蚊就可以去到幾日團咁樣嘅。幾百蚊係啊，有時又要買嘢啦，聽書啦。即係購物團咁樣。係啊。喂，廣州都499喎。而家冇買嘢啊，貴啲咯。係靠嗰啲旅行社啊，嗰啲參茸海味啊，年尾。哦，因為年尾好多參茸海味。唔怪之我哋去深水埗咧，都好多人去買參茸海味啊。係啊。因為臨近年尾啊。結婚相就係喺呢一度啊！我張結婚相就係喺呢度。呢個就係當年我結婚嗰張相啊！有啦，呢度由細到大，呢個掛住喺度，同一個位冇變過。你當其時幾細個？你當其時好似得4歲。4歲到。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你可以食到5個呢啲包，可以做啊嘛。佢係奶黃包再加咩？呢個係菜肉包。係。呢個叉燒包。呢個叉燒包。你中食奶黃包食一個。唔食啦，唔食啦。唔500。我頭先飲咗蔬菜汁，冇菜肉包。唔係叉燒包咧，奶黃包。阿 John 就食咗奶黃包。係啊。我哋話幾腍啊！係啊。頭先阿哥食嗰個奶黃包都係好好食。係啊。幾好㗎，又平又攞去蒸一蒸喎，蒸一蒸就好食。係啊。係啊，我3次啦，我落3次係第啦。3次咯喎，已經。落第3次啦。今次咧就去攞禮物係嘛？通常你做義工嘛。做完義工，跟住佢哋有啲即係可能有啲小禮包咁樣俾翻你。係啊，嗰日都攞咗啦。今日又未攞起。今日有個小禮包又叫你去攞，怪得你屋企咁多垃圾啊！不過我成日攞去派俾人嘅，有啲人冇噶嘛。哎呀，求其啦，趁有力少少就做咯。
你係做即係冇嘢，送一兩個鐘送嗰啲禮物包俾嗰啲老人家。係，有時又去探佢哋。哦，你又去探訪佢有咁多呢啲淘寶嘢寄嚟呢度地下喎。唔係，佢郵局啊？寄嚟啊嘛，佢再嚟啊嘛，喺呢度咁啊喺呢度分咯，先攞上樓啊嘛。你行到去邊度攞你個小禮包啊？冇，寫字樓嘛。哦，佢喺寫字樓，啊咁嗰日我都攞咗啦。啊不過佢話心意去幫手啫嘛。哦，嗰日2個鐘啫嘛。即係你有時你會去探訪啲老人家㗎？係有，冇我真係我自己好開心，自己仲有得可以啊，仲可以。 70幾歲仲要冇嘢，有啲懵懵地㗎啦。哦，即係佢老啦嗰啲嚇。 70歲咋？咁可能咧，你有做運動，咁啊，你有做運動同冇做運動爭好遠嘅。唔知啊，唉，我覺得總之有時啊，睇見人哋真係好個心好噏咁咯。啲我冇所謂㗎，而家我冇所謂㗎，中意點。我哋有求身體健康，食得行得，仲可以去幫到人係嘛？誒幫少少啫，佢都唔俾我攞。你睇你行路仲快過我咯，你真係。啊，你行路仲快過我喎。好慢㗎啦，冇辦法㗎啦。你其實可以再慢多少少。再慢啲啊！唉，你睇你老豆好似咧，我扶住你，但係好似你拖住我行咁啊。不過我行啊，唔係我行啊，冇行咁多，冇行耐，行耐要條氣挫，哦，條氣唔順啊，條氣挫㗎啦。傷條氣唔順啦，總之就係啊，我唔怕，我行嚟商場咯。哦，你經商場過去啦。係啊，咪近，我落雨都唔怕啊嘛。好多老人家去商場度行街，係啊，因為唔凍啊。唔凍，暖暖地。係啊，咁啊睇有咩平咪買咯。係係有㗎，係你突然間話啊，我要用先去買。咁唔怪之你屋企啦，呢度攝一嚿，嗰度攝一嚿啊。你唔執地方細啊嘛，唉，你唔執邊度得啫？要執啊，呢度塞啲，嗰度塞啲咁。唉，暫時做得啦，多幾年就唔知啦嚇。我都係實咁諗啊，有啲啊好差好差㗎。你好似阿姐睇唔係坐輪椅，走即係佢啊走，隻腳唔得係嘛？唔係話行唔到行唔到。咁啫嘛。好多老人家都係咧，隻腳行唔到嘅，係隻腳㗎啦係。膝頭哥啊嗰啲。有啲唔係膝頭哥冇力嘅，唔係膝頭哥，有啲膝頭哥冇事。好似我膝頭哥暫時冇嘢啊，啊，不過行多有腳軟咯。會咁你唔好行得咁快咯。啊，你唔好行得咁快，唔關慢啲快事嘅，唔慢啲關快事。慢慢啊，俾我行一日都冇事。不過你習慣咗係同你老豆行啊嘛，啊！又係嫌我行慢喎。哇！你咁樣仲快過我喎，你個步伐係快過我嘅喎。佢就係話我好慢喎，啊慢啊慢咯，噏啊噏咯，唉真係，不過唉都係呢20零年，我啊仲有咁多啫，不過唔知到唔到啊唔知，你老豆啊10零啫嘛，10零年仲想點啫？以為，唉，仲有好多未食完，我哋食埋佢。哇！魚翅、煎倉魚，之後有呢一個腸，即係粉腸啊！係阿公哥你煮咗，係啊生腸嚟呢啲，粉腸嚟㗎，跟住粉腸。阿公佢攞嚟烚嘅，佢係另外一款嚟嘅，唔係生腸嚟嘅，粉腸就係。咁你可以食個魚翅先，食完飯，食完個飯之後先去搭飛機。係咯，係。佢料啊嗱，呢啲嗱。我有味豆，你味豆啊有冬瓜，嗱咩蜜好棗啊蜜棗啊好多樣㗎，哦，啊我鬧咗啦，呢鬧啲冬瓜我㗎，又想睇下究竟係有啲咩料呢個冬瓜啊？係哦佢呢啲啊呢有啲料燈芯，我燈芯鬧晒燈芯佢漏咗去啦，咩叫燈芯啊？
一件一件啊，哦，藥材嚟嘅。誒藥材㗎家，名添。哦，唉，咁啊佢鬧好似好咗佢，溶咁樣喎。係好用㗎，係喎。係好用㗎，你哦飲睇先知。 OK OK，好。唉而家係6:20啊，啱啱好，啱4點鐘出門口。咁之後搭巴士嗰陣時，佢又話巴士撞車同小巴，前面嗰架巴士同小巴撞車，即係 delay 咗半個鐘。咁而家呢，佢6:20啱啱好呢，就到機場啦。一行緊去閘口，佢好似佢做好多半個鐘佢就開閘啦。之後就搭飛機翻去吉隆坡啦。好啦，咁架飛機而家係 delay 咗，佢好似 delay 咗1個鐘。咁我肚餓，7點鐘我買咗三文治，買咗三文治嚟食。咁樣喺呢度等一陣呢，就上飛機啦，坐3個鐘頭飛機翻返去吉隆坡 KLIA 嗰度。A few moments later. 咁我終於翻到屋企啦，阿細佬呢係已經瞓着咗啦。咁而家時間呢係2點半啊。你可以見到頭髮好亂晒啦，因為學生簽證呢，我用學生簽證入嚟馬來西亞呢，要人手過關，需要等好耐。咁樣你可以見到啦，放低晒行李啦，行李嗰啲我聽日試執啦，好攰啊。好啦，咁我安全到埗啦，唔使擔心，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